好，今日咧係11月16號啊，咁我又嚟買今日星期日，咁啊因為冇辦法可以去到其他地方買啦，又係，咁我冇辦法啦，就係揾個金鋪買啦。但係周大福收咗，跟住所以我就揀咗另外一間啦。好，而家我哋就喺荷里活中心隔離呢一間龍鳳場去買金，我哋入去睇下先。Go！ 哇！你睇下入到嚟啲金多麼的漂亮啊！佢話我招手同埋揮手啊，嗨，好靚喎！好，今日嘅金價呢，老鳳場係45,140蚊。咁如果投資金價就42,800蚊啦。如果金粒價就40,075蚊。唔知佢金粒最輕係幾多？我而家問下佢先。呢啲金豆豆買啦，一粒粒咁細粒嘅。咁啊呢個款呢，玫瑰花款呢個。正佢都係一盒嚟嘅，咁所以 OK 值得俾錢。佢係用飾金價俾嘅，咁就1205蚊一粒，咁啊冇手工冇佣金 OK 啦。好，最終我選擇咗呢一粒同呢一粒，好，叫佢出單先。佢如果買3粒嘅話呢，就係呢個長條形嘅樽啦；如果你買2粒嘅話呢，就係呢個圓咕碌嘅平安啊。OK， 所以我買2粒 very good。好，我人生第一次喺老鳳場買嘢就係買咗呢2粒金豆豆啦。咁咧呢2粒金豆豆係2410蚊，送一個平安嘅樽。好啦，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俾 like 同訂閱，多謝晒啦，拜。